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又嚟到我同蔡老師評中年好聲音3嘅時間啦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之前咧就停咗2個禮拜嘅，因為咧我就出咗個 trip 去咗泰國同埋香港，唔係泰國同埋北京。咁咧就我好積極啊！我做咗3-4期啊。蔡老師咧就好勤力嘅，佢自己咧就做咗3-4期嘅，咁大家應該有睇㗎啦。咁咧就我咧就都做咗1期好似，做咗1期嘅，係做1期嘅，不過就忙啊。咁但係而家翻到嚟啦，我哋翻正常啦。咁去翻每一集都係做翻呢個形式啦，係咪啊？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頻道嘅，咁可以訂閱啦，可以分享啦，同埋嗰啲叫咩 like 即係點讚嘅 ，OK 好嘛？咁今日咧我哋就講翻新鮮熱辣啦，琴晚啱啱出爐嘅，中三16強入14嘅，即係有2位咧就俾人淘汰咗。不過咧就唔講住邊個冇啊！你就係蔡老師唔知，你就係俾我聽到3個。冇錯啦，蔡老師未知住嘅，咁我會同佢講，遲啲先同佢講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講梗係又好嗰啲開始講啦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讚過嗰啲，咁大家都知啦，蔡老師有個心頭好嘅。喂，唔係一個，唔係一個，好多。唔係一個，咁有一個特別心頭好嘛，係咪啊？咁不如由呢個開始講啦，好嘛？好嘛？咁咧就呢位咧就好，大家都應該對佢好了解㗎啦。咁佢就都係我心目中呢個中3嘅頂頭大熱。咁咧叫做張雨晨。這裡天快要黑了，哪裡呢？我這裡天氣涼涼的，哪裡呢？蔡老師，不如你講下雨晨佢做成點，好嘛？即係我諗唔到佢揀一首咁嘅歌嘛。嗱，呢種歌有個危險性就係咧，因為佢唔會係嗰種大光芒嘅歌，佢係嗰啲欄係欄喺幼細嘅地方，咁咧好容易俾一啲唱大光芒嘅歌咧就冚咗嘅，即係掩蓋咗個印象啦。但係張雨晨佢個自信就喺度，佢揀一首咁嘅歌，然後咧一啲啲唱出我哋音樂人先聽得出嘅好叻嘅地方。就係佢啲密集嘅字同埋密集嘅音符啊，佢可以咁精準咁樣勻循咁樣去行進，轉來轉去，轉得好好。冇錯。而且佢人我越睇佢係越全面。冇錯。咁蔡老師講得好啱，我都有同感。因為佢咧就呢隻歌啦，佢喺咁多歌唱比賽入邊唱咧，就少危險性嘅。如果佢係少少表現得唔好，轉得唔好嘅話啦，就會俾一啲大歌即係嗰啲掩蓋咗㗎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今次佢就冇俾人掩蓋咗，佢係唱得非常之好，好成熟嘅，即係隻歌咧好完整嘅，係啦，好完整嘅。而且佢仲有一段高音嗰度，都係發揮到佢平時嗰啲咧，好長氣唔呼吸嗰種上高音，係佢呢個特點咧。係成班歌手，我認為今次比賽成班歌手做唔到嘅呢個技巧，就係佢好中意咧喺拉到咁上下嗰時，直接翻上去高音度，唔吸氣嘅中間。佢好多次啊，就算上次嗰首我話唱哭腔嗰首啦，佢都有一個咁靚嘅高音喺度。只不過我嗰日係講哭腔就冇提佢呢個音，呢個音就係我哋專業人覺得係好難嘅一個好專業嘅處理，而且佢做得好叻，成日佢都做得到，冇錯，好多首歌佢都做到。即係證明佢啦，係不嬲自己都係一個職業嘅狀態。係啦，咩叫職業狀態咧？呢句好啱，職業狀態。即係話職業狀態即係咩咧？你個滿腦子都係唱歌啊！係。即係咧，由朝起身去到夜晚瞓覺嗰一刻，你個腦咧全部都係諗住唱歌嘅，同諗住技巧點樣轉嘅。咁咧，我哋呢啲咧就係曾經有職業狀態，但係而家咧就完全放棄咗啦。即係因為瑣事太多，生意啊，同埋平時嗰啲屋企啊 keep 嘢啊，咁令到你自己唔可以有一個專業嘅狀態keep 咗一個。我哋好後生嗰時會㗎，即係起身嗰下。溫直口。唔係，我起身嗰下就諗唱歌，即係點樣去轉音啊，點樣去運氣啊。但係去到瞓覺嗰刻都係諗緊呢樣嘢㗎。
所以嗰陣時咪係唱每一隻歌都係好成熟咯，即係大家即係練得多嘛。但係而家就唔係啦，我哋有一個專業嘅心，即係有一個專業嘅欣賞嘅水平。但係咧，我哋可能喺台度咧，咁就即係去唔到我哋想做嘅嘢啦。因為點解？因為我哋唔係喺一個專業狀態，係咪咁講啊，蔡老師？但係雨神咧就即係我哋見到佢完全係咁多年係 keep 到一個好高水準嘅狀態。所以佢而家唱咩歌？我定義佢係音樂人歌手，就係因為佢係又做創作又做監製，所有都同音樂知識修養有關嘅，所以佢咁多年泡喺呢種幕後嗰度啊，其實對佢係佢嗰個整體個水平同修養係高過歌手㗎。因為做幕後啲人係真係要好全面嘅音樂冇錯啦，所以佢而家出翻嚟叫歌手，佢就高過一般嘅歌手。蔡老師講得好啱，係啦，高過一般。因為佢有其他方面嘅浸淫，令到佢咧成個音樂嘅質素咧就高呢個層次啦，即係唔係淨係唱歌啦，係啦，佢作曲啦，同埋幫人監製啦，其實幫人監製咧更加高水準嘅。好啦，咁啊其實咧嗱，雨神嗰個表現咧就基本上係。我覺得係無懈可擊㗎啦，咁啊係啦，全面非常之好㗎啦，咁啊又好樣。咁個缺點有冇缺點嘅其實？唔係佢唔係缺點，係佢整個聲，佢嘅整個聲屬於比較暗淡少少。即係如果同嗰啲好靚嘅聲咧，佢會少少吃虧就係佢整個聲咧，佢係好識運用聲音，但係佢整個聲嗰個音色咧唔屬於好明亮，即係唔屬於好靚聲，唔係靚聲，係啦，唔係非常唔係應該咁講，應該唔係傳統上嘅靚聲，係啦，但係咧佢係運用得好時尚，係啦，所以呢個咧都可以彌補翻佢把聲嗰個，係啦，總之係 OK 嘅，非常之好嘅，係嘛？即係雨神，我不嬲我都覺得佢係三甲，係啦，即係望住個掂住個冠軍，掂住個冠軍。我就唔敢講就幾明顯，我哋可以評下，我哋可以。少嘛。我希望佢可以攞冠軍嘅，因為佢有啲咁嘅水準嘅。OK， 蔡老師，頭先我哋講完雨神啦，咁啊頭先又聽完第二位啦，咁啊第二位咧都係你中意嘅一位，你都幾讚佢嘅，好雄壯，大隻，好雄壯，好大隻嘅。一位歌手，咁啊佢叫劉洋，係啦，咁啊今次呢隻歌，佢揀咗叫 May 嘅歌係嘛？即係有啲經驗。很想知道你近況，我聽人說，還不如你對我講。劉洋一直俾我感覺係把聲底好，佢夠厚，佢個聲好厚同埋唔尖鋭啊，即係唔會刺耳。咁咧同埋佢聲音能力好強，但係佢一直俾我感覺比較粗啊，即係唱歌唔夠幼細啊。今次佢唱到語氣出嚟喎，呢樣我好驚奇啊！即係佢可能係聽到好多即係建議啦，咁佢去留意去唱語氣都唱得唔錯喎，同埋佢佢爆發段嗰度又覺得佢即係銜接得好絲滑啦，即係佢細聲同大聲嗰度銜接得舒服同埋好絲滑。假聲嗰度咧少少啦，少少唱咗上去，我覺得都夠㗎啦。總之我整體嚟講覺得佢好絲滑。即係呢個詞本來用唔到喺佢身上啊！當然咧，佢成個形象就冇得同阿雨神比嘅，即係粗啲啦。形象呢方面就冇得比啊！冇得比咁你都係呢個外貌協會嚟嘅真係，係真係。呢外貌協會嚟嘅。即係唔睇咯，唔睇就咁聽就幾好。佢睇樣嘅啫，不過唔係淨係睇樣咁啊，係啦。咁佢梗係個靚聲，同埋佢有啲悟性可以咁快追到我哋話語氣呢樣嘢，佢做到喎。咁啊，都係㗎，因為咧你可以睇到佢今次嗰隻。不過次次都係國語歌喎。冇錯啦，呢個咧就係我而家想講㗎啦。咁其實佢咧，我好明顯咁樣感覺到啦，佢想轉一轉嗰個唱法，就係弱嗰度咧，弱聲嗰度咧，佢加強咗。咁啊，之前可能有啲朋友咧就即唔係投訴嘅，即係俾啲意見佢啦，即係話佢係成首歌都係。
咁可能佢覺得都有人咁樣講，佢想轉一轉。於是乎咧，佢前邊咧就加咗啲弱聲，即係温柔啲嗰啲唱法。真係温柔咗好多。咁好嘅，因為佢隻歌咧層次感咧就分明啦，係咪？即係加埋佢後邊好雄壯嗰把聲啦，咁嗰個對比啊，仲好過上次一隻少少鳥。一隻少少鳥啊！但係就咁樣，就係我感覺咧，蔡老師佢係好，當然好啦。不過我對佢要求比較高啲，因為佢個水準係高噶嘛。我唔可以攞佢同其他嗰啲水準唔好嘅參賽者嚟比，佢淨係同自己比。我覺得咧，佢嗰個前面嗰個弱聲嗰段咧，佢可以做得更加好啲㗎。佢而家好似都唔係話好有勢，你有啲位咧，有啲少少嘅音準問題啊。其實係即係我一陣間會俾條片嗰啲嘢俾大家睇下。佢可能有啲位咧係做得唔夠完美嘅。即係當然啦，你可以話點解要求完美？佢係留洋啊嘛，佢係唱得好㗎嘛，要求高。佢係對佢自己一定要求㗎啦。你係職業歌手咁樣要求佢㗎嘛。觀眾對於留洋咧，我覺得係兩個極端嘅。一係就好中意佢，一係就好唔中意佢。即係佢覺得佢唔尊重觀眾嘅意見係咪？係啦，點解你參賽你唔多元化啲啦？你就算你冇咁嘅能力，你都嘗試去練下。就算你唱得唔正又點啫？咁多期都唱國語歌啊！我先佢由頭到尾都係即係冇轉過。反而我等緊佢轉好耐啦，但係都係咁硬頸喎。佢都硬頸。咁點解可以繼續咁樣唱落去？佢都唔係話好理會啲人嘅意見咧。我覺得佢應該佢應該係有，我個人覺得嚇，佢應該有團隊嘅。我覺得。咁你嗰日我喺朋友圈就發，中年好聲音，你哋估邊個會贏？啲人話團隊贏咯。團隊贏。咩意思啊？佢話後邊嗰個團隊贏咯。真係有網民喺，即係我啲朋友網民喺下邊留言啊！即係我講起中年好聲音，你估邊個贏啦？佢哋話後邊個團隊贏咯。咁我，哇！我突然間諗，咦，原來真係而家咁樣運。啲觀眾咧，呢個係一個營運嚟嘅，係。真係。你好簡單呢個李金海啊，李金海啊，你覺得佢係自己喺度唱緊咩？佢完全係一支公喺香港嗰度比賽咩？你覺得係咩？咁你評委有咩作用？咁評委嘅意思就係當個比賽啫嘛。我點都係俾個意見佢㗎啦。即係俾人作為娛樂咁睇。冇錯。睇呢個過程，但係最後嘅結果咧，肯定同個營運有關。冇錯啦。咁佢留洋啦，咁總體上表現好㗎。咁今次都做到嗰個嗰個。應該都係3甲人先。佢唔知啦。呢個佢我真係唔知喎，我唔夠膽去評佢，因為佢始終你由頭到尾你都唔唱廣東歌，咁你呢樣嘢我覺得係有啲問題嘅。呢樣嘢有啲奇怪。嗰啲奇怪，你俾佢嘅話，或者佢真係唔識唱咧，佢真係學唔到。咁你都嘗試下去練啦。或者練得好肉酸，佢咪唔敢唱。咁有咩問題啫？好多人唱得好好咩廣東歌？anyways， 如果用單純咁樣睇隻歌咧，佢係唱得好嘅。不過咧有啲瑕疵嘅。即係同埋佢刻意咁樣去做一樣嘢咧，就有瑕疵。因為點為之刻意咧？就係佢刻意咁樣去做翻語氣，因為佢呢樣嘢唔係佢平時做開噶嘛。佢突然之間要做，咁咪態度好咯。態度好，但係佢係突然之間唔係擅長。我哋而家講緊技術啦，即係唔係講緊嗰樣嘢啦。即係佢突然之間要轉嘅時候，你聽到啲假聲，你仔細聽啦，佢係做得唔靚㗎。愛過你就不怕孤單。咁好啦，我哋聽下一位好嘛，蔡老師嚇。You raise me up so I can stand on mountains. You raise me up to walk on stormy seas. 下一位咧就係都係蔡老師嘅心頭好嚟嘅，係啦，詹士丁丁係啦，詹士丁丁佢咧就係鬼佬嚟嘅，今次係唱一隻大金曲叫做 You Raise Me Up 英文歌嚟嘅，咁都係佢母語嚟㗎啦。蔡老師覺得佢點啊？唱得？除咗第一句，佢第一句出嚟咧唔夠鬆，佢應該第一句個狀態再鬆啲。即係好平靜咁流出嚟，佢早咗想激動，咁後邊咁多翻滾，
哇！我好中意升 key 嘅，你知道啦，一層層升 key 嗰時咧，佢真係唱得好好後邊，加上咧佢個噏字我好中意。嗱呢個常識嚟㗎，所以有啲關口音咧，當你在高潮長音度遇到關口音，你可以將個原音拉長佢，最後先合翻個嘴。你話咁啊塞住咗啦，佢打開㗎，打開然後最後嗰秒佢先半秒佢先關翻，咁呢個聲咪揚出嚟咯。佢唱到咁多次個字喎，但係佢都唱得好好，即係個音好靚，就係因為佢識得呢個開口拉長個原音。然後最後先關閉，你唔好早就關咗啦，好似我哋好多人唱咩在這心個早就關住個心字咪塞住咗咯，心一定係要咁㗎係嘛？打開呢個常識嚟㗎嚇，唔關事。咁丁丁咧，仲有一樣我就覺得佢真係好靚仔。佢因為外貌協會啦，係啊，即係出嚟做嘢啦，係啦。佢今次好多個大鏡頭，佢哇個五官好好，同埋佢。白頭得嚟又唔覺得佢老。咁佢鬼佬嚟㗎嘛？佢幾多歲啫？個立體啊嘛。係佢真係好好樣。我諗點都35歲以上㗎嘛。都幾好，真係幾好樣。如果咁多大特寫都經得起，而且上一次佢嗰個廣東歌又係好多特寫啊！我覺得愛是永恆。幾好樣，即係細面，五官又好突出。提我話。好啦，你講啦。我講係嘛？咁啊係唱得好㗎，係啦，蔡老師講得啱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呢隻歌咧，又都有少少嘅問題嘅，就係佢咧個尾音嗰度咧，拖長嗰度咧，佢可以做得更加靚啲，我覺得。即係佢拖嗰啲位啦，譬如你加少少 vibrato 啊，即係加少少震音，多啲控制啊，我反而覺得佢係直咗啲。啲位，佢係直咗啲，咁啊直咗啲啦，你覺得有少少？直好啊，但係最尾嗰度震一震就夠啦，但係直先靚啊！呢樣嘢係咩？我中意。你中意啊？係啊。即係我反而呢個我同你咧有少少可能係。因為震有啲。會唔會加少少嘅 vibrato 咪好啲咧？可能唔夠時間。即係你少少 vibrato 係，即係證明你有控制嗰個音啊嘛，係咪？可以喺最後嗰下。少，即係唔係話好強啊？啱，我哋研究震音嘅。係啦，即係佢係拖完之後咧，喺最尾。係啱。收咁啊！但係佢咧好似就直咗啲位，直咗啲。咁啊，好與唔好，我覺得咧，即係如果係我認知咧，我覺得多少少控制咧會好啲嘅。但係唔好一開始就震，一開始震好老派。當然啦。咁啊，梗係唔好啦，係啦。因為直佢有個飽和嘅感覺，有個脹嘅感覺嘛。咁啊，衝到咁上下，你揚兩下。但係有時咧，如果你完全呢個咧，嗱，我可以探討嘅啫，純粹係嚇。如果係完全唔加震音，即係唔用 vibrato 嘅話咧，咁啊有時咧隻歌咧就覺得冇乜色彩嘅，即係你覺唔覺啊？佢主要就係多，佢因為升 key 多嘛，變咗個噏字唱咗好多次，佢應該咧前面嗰兩次係直嘅，後邊嗰兩次多少少變化，係啦，震音，係啦。咁咧就聽嚟有啲變化，確實你講得啱，佢今次真係升咗好似2次。我覺得佢咧係一定做到嘅，以佢嘅水準。個 vibrato 啊，佢一定做到。冇人提醒佢。即係可能係佢。佢習慣。慣咗啦，係啦，慣咗啦。不過都。我真係好中意佢個高音，嗰個撐滿嗰個感覺。但係咧就唔影響個大局嘅。係啦，就係我哋係完全係喺嗰個雞蛋去挑骨頭，即係要揾啲嘢嚟講嘅啫，係啦，即係挑骨頭嘅啫，係啦。但係佢就前面可以再鬆啲，就係鬆啲，前面可以鬆少少，係啦。一定個狀態，唔係淨係把聲，你成個人都要鬆晒。係咁啊，呢隻歌咧，其實 Erase Up 呢隻歌咧，其實有好多種方式可以演繹嘅。一種叫做佢用一啲 pop 嘅方法演繹，咁你都可以用美聲，用一啲美聲嘅方法演繹。咁佢呢個方法咧，就同嗰個原唱 Westlife 啦，就有啲似嘅。Westlife 嗰個表現，overall 係 OK 嘅，係啦，佢係。俾啲其他人聽下先。即係我呢幾個我好熟悉嘅，有冇啲唔熟悉？梗係有啦。有一個咧，其實就我想你聽下嘅，咁啊佢就叫做黃鄭俊仁嘅，咁你都知佢係邊個㗎啦，係咪？我聽。
好啦，咁啊頭先聽完急不及待想講嚇，聽完阿黃正嘅表現，佢呢隻歌咧就 Take On Me， 咁啊係一隻80年代嘅 disco 嘅，咁啊呢種曲風咧係好少見嘅，即係佢呢個喺呢個，你睇下佢啲配樂咧都用嗰啲管樂嗰啲，即係嗰啲風琴嗰啲聲。即係好好玩嘅一隻歌。我尤其比較驚奇就係佢第一段唱得真係好好，好似聽到個意見咁嘅感覺。即係話咧，佢嗱以前我都訓練過一啲聲比較實啲或者緊啲嘅或者比較扁啲嘅聲，就一定要加多啲氣去衝佢。即係我哋話氣穿聲啊，用氣穿聲嚟改變你本身嗰個硬嘅聲。咁佢而家第一段咧就有啦。即係蝦住氣嚟唱啲字咧，咁就會改變你本身個緊嘅個音色嘅。咁佢第一段真係做得好好，而且佢後尾翻高嗰幾下都技巧好高。即係佢第一段啊，即係我如果打分就比佢上一次打高好多好多，即係我評過佢噶嘛。咁後尾咧，佢入節奏嗰時咧，佢又用翻佢好多喉嚨聲啦，咁就有啲緊同埋扁啦。咁佢應該第日多啲攞氣穿聲嚟唱，即係訓練佢把聲。佢音樂感係好識唱歌，就係佢個聲底要訓練，就係話多啲氣促包住佢個聲，令佢唔好咁實，即係冇咁緊，鬆啲。好啦，講完啦。即係運氣嘅問題啦。即係呢個要用氣穿聲。我都有啲同感啊，因為佢有啲聲有啲扁啊，即係高音嗰度有啲扁啊。不過佢咧就，不過佢呢隻歌啦，其實咧就黃正啦，佢係我覺得揀得啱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係揀到佢啲高音啊，即係佢啲假聲係靚噶嘛，佢假聲王嚟，我覺得佢係，即係佢去到 high E 啊，你知唔知啊？high E 啊！佢前面嗰段真係好完美。My God，high E 啊係一個叫做即係你 high C 都已經 high E 咧就唔係個個都唱到㗎啦，係啦，只有啲我試咗，但係我唔得，嗰啲海豚音㗎啦已經係。我唔得 high E 我都辛苦啊，係啊唔得啊，其實佢得喎，佢同埋仲有啲空間添，我覺得係好好嘅，咁啊，但係咧就係啦，即係喉嚨啲聲就改一改，即係你唔好咁緊啊！你聽落有時好刺耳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入耳嗰時咧唔係咁舒服啊，好刺耳啊！呢樣嘢如果你改到呢樣嘢，你 perfect， 即係你個唱功，其實你個唱功咧同阿雨神咧，其實係50-50有得揮嘅，但只不過係你嗰個緊鬆弛度啦，你係唔夠佢，即係你反而我覺得黃正嗰啲聲底啊係靚聲添，我覺得係。係明亮啲嘅，出啲嘅會唔會啊？你覺唔覺得？就係扁咗啲，同埋緊咗啲。其實我對你好有期望嘅，其實你知唔知啊？係啦。喂，好似你爭氣啊咁。係啦，我知都其實次次我都講你，因為點解？因為我覺得你有咁嘅能力做到啊嘛。係啦，真係得，係好㗎其實。加多啲氣息入你個聲入邊，包住多啲肉嘅感覺，唔好有嚿喺個骨頭嗰種感覺，即係實咁出嚟，鬆咁出嚟，保證好聽好多。慢慢諗下。好嘅，即係總體上係好好，不過咧你有啲細少啲嘅位啦，尤其啲完結最尾完嗰個位啦，前個音準都出咗問題嘅。呢個咧係因為可能係現場啦，你緊張啦或者點樣啦，呢個都 OK， 都冇問題，都唔影響大局嘅，即係基本上啲揀歌咧係揀得啱。其實邊個黃正昌人真係呢隻歌唱得好好。黃正唱得好，唱得好。尤其前面第一段，我真係好中意。係佢咧，我覺得如果你俾我俾分，講多次，我覺得咧，我係比黃正高過啊尖子丁丁嘅，係啦，因為咧大家唱翻英文，咁啊尖子丁丁你唱翻母語。我覺得我對你嘅要求更加高嘅，但係同埋難度嚟講咧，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黃正啲嘢歌係難過啊 Eurythmics 嘅，係難過嘅，唔係同一級數嘅難度，係啦，所以如果黃正表現到咁樣咧，我覺得我收貨咯，同埋咧，你問一問啲男星啊，邊個唱 high E 啊，唱到 high E 啊，假聲都咁話，係啦，你試下如果廿插嘅。唱嚟聽下，唱嚟俾我聽下 high E 喎，係咪？
我就唔得啦，我自問我唱唔到 high E。以前我哋喺音樂院咧，美聲嘅人啊，唱到 high C 就要請食飯㗎啦。係冇但係錯。好難嘅，即係譬如話10個男高音咧，可能得2個人衝破到 high C，咁要請食飯。但係 high E 就係仲高過 high C 3度。冇錯。啊，咁啊，犀利犀利咁樣講嗱，如果係大 tenor，即係嗰啲大型嘅 tenor，佢咧就唱 high C 係好難嘅。大 tenor，細 tenor 咧，你譬如嗰啲叫咩？中國嗰個張以琪啊，嗰個叫咩？石以琪。石以琪。係啊。佢咧就係細 tenor，細 tenor，佢就係勁啦，10幾個 high C 啊，10幾個 high C，嗰個大家可以 check 下，嗰個真係勁啊嗰個。石老師一定要聽。呢一定要聽，嗰個真係佢唱《軍中女郎》，19個 high C。求其嘅佢真係。但係大 tenor 係難嘅。唔係，即係大隻啲嗰啲。大 tenor 係難嘅，係啦，佢嗰啲係唱 high C 係真係難。我係唱到 B 嘅，B 應該得嘅。B 即係就未到 C。邊係 C？我唱。未到請食飯。我未有請食飯。我譬如嗰隻Nathan Donovan，我最尾係 B 啊嘛，嗰個我 OK，嗰個用美聲嚟唱下，即係流行就真係唔得啦。嗰個係我個叫做極限啦。當然啦，冇練啦。如果練一練，可能我都有冇機會咧？你覺得我有冇機會咧？其實，如果真係蔡老師。練啦！你覺得得唔得？而家太遲啦！而家。我以前唱花腔女高音㗎，唱到 high C， 而家唱咗流行歌跌晒落嚟啊！個音力一定跌。你啲位置唔同咗。係啦，因為我而家唱講嘢嗰把聲咧，唱唔翻舊時嗰個 high C 啊，真係唱。唔係，你啲位置唔同咗啊嘛，呢個係要，但係我無謂練啦，係咪？而家都乜年紀練？點解唔練啫？即係練乜鬼啫？唉，唔好意思嘅，而家你唱緊 high C 要點啫？而家。偶然。流行曲有邊個 high C 㗎？流行曲而家。流行曲 high C 㗎。咁咪唱下邊個？即係邊個周深嗰啲啊？係啊。嗰啲唔好啦，嗰啲唔得㗎，嗰啲淨係佢唱到㗎咋。嗰啲係佢嗰啲 style 嚟㗎，即係我就唔係好中意嘅啫。但係蔡老師好中意 ，OK。係啊，真係好中意。我哋就唔好探討呢啲啦。探討啦，呢個意見唔同啫。好啦，今日咧就講咗幾位啦，咁14強啦，而家剩翻14個啫。咁啊，慢慢。仲有幾多期啊？好多期，因為佢去到10強嘅時候咧。好長氣喎！呢個比賽。呢個比賽成年㗎。哎呀！所以咧就細水長流啦，我哋仲。即係我仲有排嚟呢度。仲會慢慢講啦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大家咧就聽下我啲意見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個 channel 嘅，可以subscribe 啊，越講越閒聊 like 啊，同埋 share 啦，咁啊就係訂閱啦、分享啦，同埋點讚嘅，好嘛？咁啊中意嘅話，咁啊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嘅，可以留言問我哋啲問題，我哋都可以解答嘅，好嘛？係啊，即係留言咁樣解答，唔好嗌我上課，就留言咁解答。OK 啦，好啊，今次個時間差唔多㗎啦，咁啊下次見好嘛？上到先，大家好，拜拜啦，拜拜。